大家好，又到容易煮時間啦。今集我哋分享啲乜嘢好咧？咁大家都最近知道天氣開始涼涼地啦，係咪？秋天都嚟啦。咁我就煲翻啲潤潤地嘅湯飲下啦，同埋又嚟緊萬聖節，咁啊應下節啦，所以就煮個南瓜湯啊。咁呢個南瓜湯啊嘛，首先介紹嘅材料有咩材料啦？當然有南瓜啦，薯仔、紫洋葱、甘筍同埋西芹。咁同埋我想做好味啲，咁我可以加少少海鮮啊，加幾粒蝦仁啦嚇。咁同埋要有牛油啦，同埋有啲 cream 啦。咁當然同埋有少少雞湯。咁同埋今次我介紹下嘅做法啦，有好多種做法嘅。其實南瓜湯咧就冇話正宗唔正宗啊，有好多種嘅做法。咁今次我哋用嘅南瓜就用呢啲日本南瓜嚟嘅。咁呢個大約800g 到啦，就係800g。咁呢大個啲呢啲又唔同啦 ，double 啦。起碼1400係啦 double 啦，差唔多大個啲。咁因為我哋今次整啦，想靚仔啲啊嘛，應節南瓜湯就會用翻個南瓜殼攞嚟裝湯，所以做法或者會有啲唔同。咁一定話咧繁複少少啦。咁啊有兩種方法做嘅。咁你一有人就教過，有啲人話可以試下微波爐叮嘅，咁我就今次會試下叮佢。如果叮都唔得嘅話咧，大家都可以試下蒸一定得㗎。呢啲咁細個通常15至20分鐘度蒸熟咗佢咁就得㗎。到時先攞啲南瓜肉出嚟，再整個南瓜湯。咁我哋開始有步驟先。嚟首先切開個南瓜，咁我哋要咁樣切開佢。咁我切開一個蓋。同埋大家切嘅時候要小心啲啊，因為南瓜咧其實未蒸嗰陣就會比較硬啊。咁點樣蒸咧？我哋首先用啲廚房紙，跟住要濕啲水，跟住我哋擺喺個南瓜面度。咁我哋就攞去微波爐度叮5分鐘。嗱好啦，我哋叮緊個南瓜之後做咩咧？切材料啦，切咗材料，首先切咗啲洋葱。咁跟住如果我覺得咧，要切得越細粒咧，就會越方便嘅。不論煮嗰陣時同埋打嗰陣時都會好啲。我哋首先將啲洋葱切咗粒粒啦，大粒少少。西芹我哋就要知道要搣咗啲渣。咁通常我咧就會搣得好徹底嘅。佢前後左右都要搣完再搣，咁就肯定冇渣剩啦。因為通常揀西芹咧要揀呢啲啊，唔好揀綠色嘅煎皮，知唔知啊？記住要揀呢啲黃黃地，唔係青綠色咯，係啦，翠綠啦，咁樣就會好啊。呢啲冇咁老。咁我哋將啲西芹切埋粒粒。甘筍，咁我哋要刨皮，跟住就切一粒粒。當然啦，要切得細粒又要好啊，方便啲嘛，快熟啲，唔好切咁厚，煮嘅過程都會快啲咯。好啦，我哋又將啲薯仔切粒粒啦。咁同埋點解會落薯仔呢？因為好多啦，出邊有啲煮南瓜湯咧會用咩粉呢？其實係叫做。通常係要用嗰啲叫做嗰啲粉嚟校結佢噶嘛，個口感。咁因為我哋自己飲喺屋企煮，咁梗係健康啲啦，所以我用薯仔嚟製造嗰個結嘅口感啦，所以就落薯仔。好啦，所有材料準備好晒，我哋睇下個南瓜先。因為咧有可能咧個微波爐唔同啊，有可能啲火數唔同啦。咁今次我哋呢個都係叮咗7分鐘嘅，加時加多2分鐘好。咁我哋而家叮完之後就開始去刮嗰啲核出嚟，唔要。呢個做法有一個好處，有個唔好處，就係啲核就變咗熟咗啦。咁正常我哋啲核咧，如果有生嘅南瓜批咗佢出嚟，將啲核咧曬乾佢咧，攞嚟炒咧，就係我哋嗰啲白瓜子啊，知唔知啊？新年食嗰啲白瓜子就係揾呢啲嚟整咯。我哋細個成日食啊，我媽嗰陣時成會炒俾我哋食。咁而家今次冇乜時間咧，搞到個南瓜湯先，下次有機會先炒瓜子。
嗱，好啦，我哋剝晒啲核出嚟，跟住我哋就要刮嗰啲南瓜肉出嚟煮南瓜湯啊。咁我首先沿住個邊，如果邊太硬，你要揾把刀仔，cut 一 cut 佢先。將佢刮晒啲肉出嚟。好，咁啊刮咗出嚟啦，大家睇下佢裝咯。咁我攞裝翻個湯落去。好啦，我哋已經準備好晒所有材料啦。咁啊點咧？開始煮南瓜湯。咁啊，就先燒紅隻鑊先啦。燒熱少少隻鑊，我哋又俾啲牛油。牛油唔係好攞熱啦，所以燒一燒乾咗隻鑊之後，交翻細少少火啦，夠細火，溶咗啲牛油先。嗱，因為今次咧我切咗啲材料喺度啊，呢個南瓜係比較細白白到，所以我哋通常呢度係煮嘅話係煮咁大煲咧就啱啦。咁我哋正常俾翻少啲嘅份量，所以每樣減半啦，每樣減一半。咁我哋爆開啲洋葱先。爆香咗啲洋葱，你睇下睇開始變色，變咗半透明，咁就可以加埋甘筍，甘筍就係加一半。其實南瓜湯都好隨意，有好多種做法㗎。有啲如果可以唔中意炒啊，唔使煩嘅話，將所有材料切晒抌落個煲度，一次過煲滾佢，煲到腍晒。跟住就打搞掂。我炒完之後，我就再加埋西芹。西芹我哋可以落晒都唔怕，因為落咗西芹呢，嗰啲味係會清啲、清新啲，所以大家可以試下。大家又係隔住個芒聞唔到牛油香味，聞唔聞到？工作人員聞到，所以炒有一個好處，個湯可能煮出嚟係會唔同啲咯。如果你唔炒就咁樣煲嘅，霎咗去嘅，或者冇嗰種嘅香味啦，就係。所以大家可以試下唔同嘅方法。咁跟住薯仔我覺得可以俾多啲，點解呢？因為我哋唔落粉啊，所以我哋可以用多啲薯仔都唔怕。好啦，我哋炒完之後，跟住點解？最後就落雞湯煮腍佢。我哋落咗雞湯之後，最後加埋啲南瓜蓉啊。我都可以較大少少個火，得慢慢煮滾。我諗大約煮10分鐘左右啦。睇下啲薯仔所有嘅材料淋晒未？如果淋晒之後就可以打㗎啦。咁我哋可以去飲茶先。好啦，大家睇下10分鐘啊，夠鐘啦，煮到結晒咯，開始搞掂咪打得啦。咁我哋就熄火。好啦，我哋煮完啦，跟住我哋可以直接打爛佢。咁大家記住啦，用呢啲攪棒，或者有攪拌機，用攪拌機仲好，因為攪拌機比較細膩啲，我覺得。好啊，大家睇下我打溶晒，變咗南瓜蓉啊。咁因為通常要煮翻熱少少，我哋較翻，俾翻個火，閂細火。咁因為太結呢，咁我哋自己要較翻稀佢，加多啲雞湯同埋水，咁啊去煮翻稀，煮翻開少少。
嗱，開始煮翻開去。咁如果大家煮完之後咧，試下味，如果唔夠鹹，可以加翻少少鹽，咁就得噶啦。大家可以睇下可唔可以煮翻個質感，隨大家自己喜歡嘅質感咯。一路你打完個南瓜蓉之後啲材料，咁你中意個質感結啲嘅，咁你咪可以加少啲嘅水或者雞湯啦。如果你中意稀少少嘅飲法，咁我哋咪可以再加多啲嘅水或者雞湯落去。嗱，大家睇下我開始煮到我中意認為嘅質感啦。其實頭先煮材料嘅時候呢，大家都可以唔需要加太多嘅雞湯落去嘅，因為煮完之後呢，最尾你可以自己校翻你自己嘅質感，先可以再加雞湯落去都得。嗱，咁好啦，我哋煮完之後可以熄咗火啦，跟住最後點樣加 cream 啦。其實都可以隨意加少少 cream 落去，跟住再試味。嗱，大家頭先唔記得話俾大家將啲蝦其實好簡單嘅，就灼熟佢就得噶啦。咁其實咧南瓜湯咧唔係真係淨係咁炸，即係咁柴，乜都冇啊啲菜。其實可以加啲海鮮啊，或者加啲蝦仁。不過今次我諗住整靚少少，再加3粒蝦喺面咧，俾大家睇下。咁好啦，我哋煮完之後，我哋將啲湯滗落去個南瓜嗰度。咁我哋可以擺啲蝦喺面。嗱，咁我哋呢個萬聖節嘅南瓜湯咁就完成啦。嗱，大家睇下係咪好簡單呢？個萬聖節嘅南瓜湯，大家記得可以試下做多啲，一齊分享同朋友。當然啦，記得分享俾朋友同俾個 like 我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